喺澳門買唔到新鮮嘅羊肉，返到嚟中山見到，當然唔放過買返2斤啦。呢個山東羊佢收我55蚊斤，今次用嚟煲湯，所以買羊頸肉冇咁肥。返到屋企將佢洗乾淨，然後準備2片當歸、2粒草果、幾塊生薑同埋一啲葱，將呢啲香料放咗入去水裡面，凍水開始放入羊肉，放好晒，然後先至開始煲。煲緊嘅時候喺旁邊準備多一個煲，煲熱一啲水。呢個方法係松山一個前輩教我㗎，佢話出咗水嘅肉唔好用凍水嚟到洗，因為咁樣啲肉會變得好韌，應該將佢放喺一啲溫水裡面。你睇啲羊肉出咗幾多污糟嘢，見到啲水開始清啦，就將啲羊肉夾入去呢啲溫水裡面，就用呢啲溫水洗乾淨。用當歸同埋草果出水嘅羊肉可以辟咗啲臊味，用溫水嚟到清洗啲羊肉就唔怕咁韌。最後將佢擎返乾水，咁就完成㗎啦。我屋企比較鍾意食羊頸，除咗用嚟煲湯，用嚟炆都好爽滑㗎。